大家好，又係我 Wonderful，口味濃淡各有所好。我喜歡嘅菜式未必係你喜歡嘅菜式。今條影片係同大家分享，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近嚟有啲私人嘅事，好忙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先至上片啊。呢間餐館開業都有幾個月㗎啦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嚟食晚飯。我哋訂咗枱啊！我哋習慣好早食晚飯，所以5點半就到啦。佢哋開業只係3個月左右，所以恭賀嘅花盆呢都仍然擺喺入口處㗎。門口都好光猛喎，光線非常充足啊！洗手間喺樓下咁崎嶇嘅，原來大堂嗰層都有廁所㗎，可以唔使行樓梯。咁啱係假期，同埋我哋太早食晚飯啦，餐房只有得幾枱食客到咗啫。裝修呢係以白色為主嘅，所以呢好簡潔光猛啊！餐具都好雅致喎，我自己就中意有耳仔嘅杯啦，即係有杯柄嗰種杯呢。防辣手同埋線手啊，喺網上呢已經睇過佢哋嘅餐牌㗎啦，個人覺得佢個價錢呢都幾實惠下嘅。試試佢哋嘅食物質素啦，同埋味道係點嘅先。我哋呢就點咗7個餸同埋1個羹。好快呢，服務員呢就將鮮蟹肉魚肚羹放喺枱上面啦，份量都好多喎，足夠7至8個人食㗎。我哋5個人呢，平均每人都有1碗半左右㗎。5大碗之外呢，另外仲剩低呢一啲，每個人都可以有半碗㗎。對我嚟講，食完呢一碗都有30飽啦。真係有新鮮蟹肉㗎，名副其實喎。我部分嘅屋企人呢，無論食乜嘢羹呢，都要落紅醋㗎，落完又落，搞到碗羹呢紅當當。除咗加醋，都可以加胡椒粉㗎。見到佢哋落得咁開心，我都落少少先。呢個羹嘅味道呢比較普通，勝在佢唔鹹，冇腥味，都足料，不過不失啦，唔好期望太高啊。份量都適中，我哋有5個人，每個人大約有3粒嘅牛柳粒啦，都有好多炸香咗嘅蒜粒啊。牛柳粒呢炒到全熟，味道 OK 㗎，不過呢就係偏濃味咗一啲啲，當然不至於偏鹹嗰種啦。肉質呢都唔韌㗎。個雀巢咁細嘅，承托力都係一般嘅啫喎，估計都唔會話太鬆脆啦。好期待食呢個網巢三鮮啊！賣相都唔錯㗎，幾吸引下㗎。蝦、帶子啊同埋魷魚嘅味道都冇問題㗎，蝦同埋魷魚都爽口彈牙，帶子呢都有香味同埋有質感㗎。網巢呢唔脆㗎，個口感仲有少少韌啊，佢有輕微嘅油益味添啊！好大碟啊！呢度上菜好有效率啊，好短時間已經上齊所有餸啦。呢碟瑤柱海皇扒玉子豆腐好大碟啊，西蘭花都炒到好翠綠啊，價錢只係23蚊，咁大碟好抵食喎。唔知道味道係點嘅呢？豆腐同埋蝦肉都好鹹喎，我哋喺度諗緊係咪落多咗1次鹽呢？除咗鹹之外呢，豆腐同埋蝦肉嘅質素係冇問題㗎。哇！蠔都好大隻下喎，蠔嘅數量呢就有6隻。雖然賣相就平平無奇，佢嘅味道唔錯㗎喎，味道濃郁，外層已經唔脆㗎啦。不過整體影響就唔大。蠔呢就冇怪味嘅，外層呢有甜同埋鹹香嘅味道喎，裡面呢有蠔嘅鮮味。芡汁真係好惹味喎，味道唔錯啊！我哋都滿意呢一碟蠔啊！哇，真係好抵食啊，好大碟啊！賣相唔差喎，仲好足料添啊！希望呢一碟唔好咁鹹啦。有唔同嘅菇類啦、竹笙啦，同埋烤麩啦，加埋菜。呢個份量非常之對得住個價錢啊！用3個字嚟形容就係美而廉，正正常常嘅素材，菇類都炒到啱啱熟。至於味道，食過先至知。
烤麩嘅口感呢，鬆軟有彈性，但係呢，超鹹啊！竹笙嘅口感呢，係爽脆嘅，鮮嫩滑口，同一命運啦，都係過鹹啊！竹笙同埋烤麩都係吸味同埋吸汁嘅能力係好強噶。呢兩款餸嘅食材同埋炒工都唔錯噶喎，唔知道點解咁鹹嘅呢？呢個好鹹，呢個烤麩同埋竹笙超鹹啊！呢個呢，就係濃味，就唔係好鹹嘅。賣相就普通啦，好似骨多過肉喎，有啲削喎，好期待話梅味係點嘅呢？外形呢就好似橙花骨喎，屋企人呢就想我試先，睇下好唔好食，好食佢哋就會食，都似係甜甜酸酸嘅味道。我自己呢就夾咗一嚿多肉嘅，有驚喜啊！甜甜酸酸，好惹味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識分係咪話梅味啊。肉呢就夠軟腍，好味啊！下次再嚟嘅話，我一定必點啊。就 OK， 呢個 ribs 都 OK。個人覺得呢個伊麵嘅賣相呢唔係好自然啊，有啲乾啊。睇下伊麵係咪煮得過腍先，佢又冇斷到水濕濕喎。見到少量嘅乾瑤柱喎，不過伊麵就好似我雙手咁啦，好乾啊。好奇怪喎，呢個伊麵呢唔鹹噶喎，幾淡口下噶。加啲鹹嘅瑤柱海皇玉子豆腐或者係竹笙羅漢上酥，可以平衡一下啲味道喎。識整好多嘢，好貼心啊！飯後呢有免費嘅中式糖水同埋甜點啊。心形嗰款甜點呢，佢係混合咗青蘋果味啦，同埋少少嘅椰汁味嘅。熱嘅糖水呢係紫米加西米露，稀結度係適中㗎，夠熱，唔係好甜。上面呢就係啲青蘋果嘅味，下面嗰層呢就係有少少嘅椰汁味㗎。對我哋嚟講，呢餐晚飯都經濟實惠喎，6個餸1個伊麵同埋1個羹，未計小費呢係230個2毫9。今時今日嘅物價呢係抵食嘅，美中不足呢就係其中2味呢就比較鹹啦。下次再嚟食飯呢，我哋會記得落單嘅時候呢會講少鹽啊。廚房師傅會唔會留意呢？真係唔知啦。食飽飽就揸車返屋企嚕。喺呢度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收看。